呢個真係第一個令我覺得好食嘅糯米飯。今日我哋食一間泰國老細開嘅泰國餐廳，佢哋仲要連續攞咗3年嘅米其林推薦。Let's go！嗱，2021年必比登推薦，去過小梅大街嗰間店嘅人就知，嗰陣時嘅老闆包括員工全部都係泰國人嚟。而家好似係因為商場嘅原因就開到嚟呢度。個火山排骨超香啊，受不了受不了。好香啊！酸甜辣、青檸同埋香茅嘅味太夾啦。佢上面嗰啲係咩嚟？辣椒。它上面也是有一點點肥肉，不過要是燉爛點應該會更好吃。我試下個冬陰功，中辣咁辣嘅咩？偏酸一啲，但是很爽。呢度啲醬料同埋啲調味全部都係啲泰國廚師定好多料㗎啦。3大隻蝦、青口、白貝、蟹柳，下面好多白貝。但我覺得佢個湯係真係好酸好濃。好爽啊！泰式黃花魚，上面薑葱蒜辣椒。佢呢個魚應該係先炸過㗎，就係嗰啲油炸過嘅魚加啲泰式酸酸辣辣嗰種嘅味，偏甜咁些少。表皮炸到之後啲好索汁，芒果糯米飯，放嗰啲嘢都好花椒，就藍藍地。哇！呢個糯米飯真係我食過覺得最好食啊！通常糯米飯食落係淡茂茂㗎嘛，但係佢呢個唔會喎，超香嘅椰奶味。呢個真係第一個令我覺得好食嘅糯米飯。呢度嘅每一個菜雖然食落去都係酸辣，但係佢每一種酸都係唔一樣啊。排骨咁樣輕輕咁嘅酸味攞嚟調啲肉香味出嚟。個魚嘅咧就稍微清新啲。冬陰功嗰個就係超級濃，令你想一啖接一啖不停飲落去。我第一次食嗰陣時已經係高中啦，嗰陣時仲係喺小梅街，到而家啲味道都仲係咁泰國咁，連續攞咗3年米其林必比登，係真係有啲料到㗎。